政策方面佢又唔配合喎，即係你搞嗱岔開少少，佢話搞呢個西九龍嘅文娛藝術區啦，咁但係咧有報紙咧就話啲畫家寫生咧就係俾人驅趕嘅喎。即係呢個例子嚟嘅啫，但係好多時咧啲政府就係咁樣噶，政策就話想配合，但係咧其實又冇配合，同佢講嘅理想宏遠咧又唔同喎。喺政治學嚟講咧，呢個叫做 policy contradiction， 即係話政策上邊係互相矛盾或者衝突嘅。我哋見到香港政府上邊就係會有好多發生呢啲嘅事。嗱，但係依家喺度咧就同各位老友、各位網友分享下點樣係能夠拆局。係點樣能夠走出呢個死局嘅？其實走出呢個死局其實並唔難，比對於呢個短加長減嚟講咧更加容易。只要政府係能夠同一啲巴士嘅商家講一講，其實依家市道係咁，你哋加價咧係違背咗好多市民嘅期望。基本上喺呢一點上面睇下巴士公司讓唔讓步。基本上我哋嘅即係建議佢哋應該嘅立場就係點咧？就係隨佢陳述下而家嘅。真係環境，其實點解你要加價咧？基本上有好多原因，你導致你唔使加價嘅喎。頭先講咗啦，油價回落啦，人工冇壓力啦。係人工冇壓力，基本上呢啲就係我哋所可以同巴士公司爭取嘅。但係巴士公司又話啦，哇！你地又加啦，你隧道又加價，你又肯？嗱，咁你政府真係冇得講㗎呢個。都係你自己搞出嚟嘅。因為你呢個反駁唔到啊。咁但係你唯有硬住頭皮講嘅啫。即係咩叫亡羊補牢咧？嗱，你做錯咗唔緊要，但係你點樣睇另外一個政策，唔好再冚住嗰個錯咧？嗱，咁除咗呢個之外咧，仲有啲乜嘢咧？就係話，即係基本上，如果你係用一個逆市加價嘅話咧，我哋對於下一次嘅專營權咧，我哋所有嘅檢討上邊咧，我哋會做得更加仔細。嗱，呢一方面係咪可以政府係咪可以做到咧？得㗎喎，啲巴士公司係咪心裏邊怯一怯啊？因為佢哋仲要傾個專營權㗎嘛，之後嚟緊專營權。但係如果今次佢知道咗，如果係立亂加價的話，政府係好着緊嘅，於是乎佢咪可以收翻咯。並且對於第二時加價決定係咪做得更加審慎啊？但係政府點解唔提出呢樣嘢咧？我對於下次你哋申請專營權，或者對於你哋下次加價嘅審批，我會做得更加審慎。淨係講呢句嘢，係嘛？即係呢啲咁嘅 statement 已經係可以有翻一定嘅效力啦，就唔係講話呢個係商業決定。你講商業決定有乜力啫？係咪？你個力量就係令到啲市民係更加冇用更加之心灰咯，對個即係對一個政府。依家啲市民係點諗㗎？政府一對住啲商家就即刻龜縮啦，即刻攞藥起上嚟，就係佢哋有啲咁嘅形象啊嘛。但係依家就正係政府各個部門一齊得起心肝，一齊為市民做嘢嘅時候啦。就係話咯，嗱，我哋根據我哋呢排成日都講嗰啲政治事件啦，其實大家譬如一幅圖畫，大家宏觀啲去睇全部嘢係一齊講，即係由至到特首啦，特首好多時就唔知去咗邊嘅，可能出咗埠啊，去做其他嘢啦。咁佢政務司喎，政務司財政司分別佢哋咁曾俊華可能就冇乜點樣做錯嘢嘅。要嚟緊睇一睇佢嗰個財政報告啦。但係咧，佢下咧，譬如即係除咗政務司啦，係啊，政務司下之後咧，就譬如話保安局啦，咁而家就話運輸及房屋局啦，咁仲有啲咩啊？仲有依家禽流感啦。係啦，周一嶽嗰啲啦。係周一嶽啦。嗰啲咧，接連嚟了。係啊，但係呢個 picture 咧就係非常之混亂嘅，即係譬如係一個大家想象係一個以前我哋朝廷咁樣算啦。勞工局啦係咪？張建宗啦，逐個嚟了。逐個嚟了，咁咧，坐喺龍椅上面嗰個就唔知去咗邊個。咁佢下嗰啲咧，下嗰啲即係頭先講嗰啲啦，咁可能分鐘就亂嚟嘅咯，即係搞到一個譜咁樣嘅。但係其實我哋都係希望做一個建設性嘅態度，同一個積極嘅態度，希望翻政府嘅人員官員係能夠即係盡可能改善自己嘅施政咯，即係唔好喺一啲重大問題上面出錯咯。因為基本上如果巴士公司係加價的話咧，其他交通工具小巴都可以加價㗎，老老實實係嘛？度度都可以加，因為你的士加咗啦嘛，短加長減啊嘛。加咗巴士又加，
小巴又話我又加，咁你點有得講？嗱，基本上點反駁啫？係啊，即係佢哋係咪都加咁？你點咧？你好多時譬如搭啲紅色小巴啦，你知道佢哋因為油價又點樣啊，就會加價啦。咁但係而家譬如如果有加嘅，咁你又係射縮啊？就話商業決定咩又話？咪係咯。但係佢哋加價係需要你審批㗎嘛，係嘛？就算佢減少優惠，削減到優惠，變相加價，你哋係咪都有個另一種形式可以制衡佢哋？譬如我頭先所講嘅喺專營權上邊，下次我審慎啲啦，同你陳述下依家社會個環境啊，係嘛？呢個時候，呢個時候阿曾俊華即係阿曾俊華就應該要出嚟啦，係嘛？之前都呼籲人哋唔好裁員啦，係嘛？呢個時候都要走出嚟啦，係嘛？又走出嚟講一講啊！大家冇加價咁樣啊嘛。即係你可以話譬如係間巴士公司啦，你話你係商業決定啦，咁譬如我削減優惠啫喎，我冇加價喎，我削減優惠。你咁我係政府啦。係啊。咁你知唔知我會講啲咩？講咩咧？即係我想你唔好加價啊嘛，即係唔好變相加價啊嘛。局長，我削減優惠就我唔加價。咁你話嘅商業決定先？係商業決定啊。咁我話我呢個行政決定。你冇㗎喎，小政府大市場喎。小政府大市場都有佢嘅行政命令嘅決定㗎，可以。你唔係即係你身為一個社會嘅團體，即係為民上所有基本交通工具嘅其中之一嚟㗎。係。咁你點解唔能夠顧及咧？嗱，即係你點咧？哦，咁啊，喂，咁你大老山隧道你又加價，你又肯地鐵加價，你又肯？呢度就係我需要講啦。係啦，咁之前咧，我哋可能有啲謬誤，但係咧，而家需要你哋去幫手，就係話，就算我哋加咗價咧，但係我哋可能用其他方式，譬如我哋延長你專營權啦，咁得唔得？咁你變相唔好 cut 緊呢啲優惠啊，即係譬如我俾多3年你嘅專營權。但係呢個要好小心決定㗎嘛。即係咁講啫，但係要講到時間就係要咁樣磋商啊嘛。即係唔能夠話我係官員嘅話，你話係商業決定，咁我同你傳媒講話，佢哋話商業決定喎，咁我哋點咧冇㗎啦。即係我頭先所講就係話，即係要有個過程。唔係阿 Ben 嗱，應該咁樣講，你話加價嘅時候，我就同你講，其實依家一個咁艱難嘅時刻咧，你唔應該取消啲優惠，因為取消啲優惠就變相加價。咁如果你話你依然都話要話商業決定嘅時候，我點講啦？我就話，咁我哋對你第二時加價嘅時候咧，我哋個檢討會即係對你個檢討，我哋會更加審慎，同埋對於你嘅專營權延長與否、繼續續啦、續期與否，我哋會更加審慎。即係唔同嘅表達方式咧。但係都係一樣要係用一個行政上邊加入呢啲事件。冇錯啦。因為即係自由呢啲咁嘅自由市場咧，已經成為一個幌子嚟㗎嘛，係咪？變咗佢哋係想佢嘅利潤更加增加啦。俾佢框住咗啦，就你成日都話自由市場嘅時候。即係自由市場唔係絕對咯。唔係商人話晒事㗎嘛，你小政府啫，你而家變咗無政府咁滯喎，係咪先？即係呢啲事上面，好似變咗無政府。係啊，咁小政府你都有少嘅權力㗎嘛。嗱，再講一講就係話咧，雖然佢哋巴士公司咧就話佢哋個盈利係倒退啦，咁但係個問題就話我哋冇唔記得咗有回報率㗎嘛，係咪？有回報率㗎嘛，9.7%㗎嘛依家，所以基本上佢哋基本上嘅回報率咧係不成問題，係咪啊？即係佢無論佢哋嗰個物價點樣上升，油價點樣上升，佢哋有個回報率咧，基本上已經係保障咗佢哋㗎啦。所以就話嗰一路有講網友，究竟今次呢個加價係咪合理咧？如果唔合理嘅時候，作為市民嘅，作為好似我哋嘅市民又好，評論員又好，點樣係能夠可以發揮到自己個聲音，發揮到自己嘅力量，係去阻止或者係表達到自己嘅意見，俾一啲當權者、巴士公司知道咧？你要同我哋講咯，歡迎大家留言俾我哋啊！歡迎大家留言我哋嘅 email eradio@ymail.com， 即係同我哋講一講。如果可以的話，我哋籌集下大家嘅意見啦。係啦，我哋會籌集大家嘅意見，寫封信，會轉交俾有關嘅局啦，有機會會轉交俾特首啦，亦都有機會轉交俾各大巴士公司啦。咁我哋都有機會做嘅。咁譬如話，我哋之前都講咗啦，的士短加長減我哋都已經做咗，巴士晒點樣做咧？就睇下啲網友。睇埋緊事態點樣發展先。啱，同埋睇一睇個網友啲意見係點樣。係啦。
我哋收集到認為足夠嘅，或者係能夠有理據嘅，咁我哋就記咗佢。嗱，今日我哋就傾到咁上下，咁我哋下個禮拜再同大家一齊講一講社會時事嘅問題。下個禮拜繼續有 CPU 施政同盟嘅，拜拜。